好衰啊！呢個1號2號。哦，嚟到第一個停留嘅地方。香港就打緊風，上到嚟呢邊嘅天氣就好靚。呢間呢就係信寮灣嘅天后廟，而家行入去天后宮。360度睇一睇呢個信寮灣天后廟。睇埋一古建築幾靚啊！咩啊？得，過嚟啊，過嚟！行得啦，我影 video。係啊，以前有人住。啊，呢邊靚好多呢邊。啊，呢幅大地圖啊！你想影埋地？全國地圖啊！係冇錯。有獲議型建築咧，通常係有功名先起得呢啲。啊，好靚啊！好嘢。未摸通呢部機啊！兩邊全部都係設施，而家行返入去天后宮個公園。嚟到住宿嘅地方，呢間就係。好啦，攞到房啦，入嚟間房睇下個環境先。啲房都好大。咁呢個係海景房，哇！睇出邊個海景啦。哇！今日好天啊！呢個海景，信寮灣啊！啊，好曬，而家好熱，出邊30幾度。哇，啲雲好靚啊！紫石公園。
唔行入去咧，就去坐呢啲電瓶車。咁而家都唔係好熱。呢嚿大嗰嚿，嗰嚿就係磨石啊，最大嗰嚿。哇！藍天白雲好靚啊！呢度好多啲石。呢個係磨子石沙灘，海邊嗰條沙灘道，哇！呢個沙灘道好靚，都要睇日落好靚。不過而家咧有排都未日落，要差1點鐘先日。好啦，而家要行返去旅遊巴啦。落緊雨啊！而家日落之後望出去個海景。